反佢，哇！出咗啊！哇勁啊勁啊！兩母女今次挑戰技術台，竟然出到波，去片。咦，佢都會篩到好前。喂，揞落嚟啊！嗰塊板，好似係滑浪板嘅物體喎。幾多秒啊？哇！真係揞咗飛咗落嚟喎！呢堆嘢，跟住我再夾下滑浪板得唔得咧？有企鵝頂住，唔係即係嗰個唔知糖河頂住。記唔記到滑浪板？哎呀，我滑浪板爭啲啊！滑浪板爭啲，個機會喺咪度啊？滑浪板再嚟，可唔可以轉下個爪向嗰邊？喂！滑浪板！滑浪板抽翻入去啊！啱啱爭啲飛出嚟啦，點啊？滑浪板係瞄咗滑浪板仔。喂，放開所有。咁依家變咗啊！咁掹下兔仔出嚟，佢而家好好頂位喎呢個。太空兔會唔會出到嚟啊？喂！太空兔擋住喎依家。繼續瞄住呢隻嘢先，有太空兔跌咗落嚟。鴨仔，唔知咩鴨，會唔會有機咧？因為使唔使抌多隻嘢落嚟咧？佢始終有個窿，定係我試其他嘢咧？其實佢夠唔夠咧？扯佢碌出嚟。喂，不如試太空兔碌出嚟咯。佢做墊底啊，不如調翻轉，褪前啲咯。太空兔咪要。滑浪板墊咗底啊，個西滑浪板啊。咁依家點咧？繼續抌隻雞啊？呢隻鵝啊？係咪繼續抌下鵝啊？太空兔補咗呢個位喎。喂，好似我跌咗隻腳出嚟啊！佢係糖殼係咪叫其實？你中意嗰個 Flamingo 是不是啊？反佢，唔得喎！點樣可以反到佢出嚟啊？你覺得？太空兔啊，不如太空兔你跌啦！太空兔我哋未有。夾下後面太空兔會唔會滾出啊？夾下飛龍啊，不如。咦，飛龍攝咗去後面添喎仲。咦，你攞咗啊？一紮嘅，咦唔係一紮喎，得太空兔啫喎。咦，我係咁撐，拱翻個空兔來咗，算啦，夾下糖，可起唔到喎依家。喂，太空兔會唔會碌落嚟啊？夾唔到個殼仔喎。哇！殼仔掉去後面添，玩衰嘅添。可唔可以
撩翻個鴨落嚟啊！喂，小鴨啊，你落翻嚟啊！喂，唔好越上越高。佢去咗高空喎，但係呢隻就出咗嚟咯。好似冇乜用咯喎，揈高高喎依家。唉，同阿紅一齊，我準備同阿紅一齊嘅。哇，抽咗其他嘢出嚟喎。呢個位仲夾唔夾到啊？咦，仲夾到啊！太空仔喎，太空仔上翻去喎，但係又呢個窿好大咯，越嚟越大咯。我夾到點咧？好似咩嚟㗎？聖誕嘢咁核突！我其實好想推翻阿鴨落嚟啊！咁樣夾唔夾到阿鴨啊？佢企咗喺度，會唔會滾落嚟啊？打佢！哎呀，打唔中啊，打歪咗。夾不夾起阿龍？不如啊？點解會稱起咗呢隻嘢出嚟㗎？烏鴉姐姐哦，嚇？你覺得咧？我應該點啊？有冇機會稱翻下鵝出嚟咧？呢個位淨係夾到阿兔啫喎，阿兔又跌翻落呢個窿度，咁即係冇作為嘅喎，成件事。唉，咁夾下隻青蛙啦，我哋冇乜銀兩啊，搏佢撞出嚟。夾到阿蛙，阿兔你落翻嚟嗰位撞，哎呀，咁繼續夾阿蛙咯，冇啦，得翻2個銀兩我哋。睇下先，喂，我累積玩200蚊喎，咁我嚟玩300掛下喎，好似係咪咁計啊？係咪咁樣計啊？哇！我係咪反一反後面佢會出咧？你估情況係咁，諗住夾下後面呢隻嘢撞下得唔得嘅咧？個女又唔幫我揸機，淨係喺度觀線。喂，撞佢啊，落翻嚟啊，兄弟，俾啲面啦！後面個窿冇嘢啊，冇嘢可以撞佢喎。喂，夾啲嘢嚟睇下，最好就夾翻呢隻嘢，你補翻個位。補翻個位啊！你落嚟啊，好唔好啊，兄弟？哇！你真係其實，我咪揈下個爪拍到你都得啊！其實，唉，都係夾多次隻鵝先。出嚟！哎呀，你爭啲喎，嗰啲味。呢個佢。撩到你出奶啊！喂，出奶啊！哎呀，我夾到佢添，哇！
但係佢好似再跌多下喎。反而咁樣掹一掹佢跌多下，但係好易會掹到佢喎。好危險啊！我好驚啊！但係，喂，隻殼補翻個位啦，開始嗰炸毛。其實撩下佢得唔得咧？隻殼你落啲係啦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哎呀，唔得喎，喐到佢，但係都唔落嚟喎。隻呢隻核突嘢，其實唔靚喎呢隻嘢。哇，其實佢都係跌噶咯喎，兄弟，好驚喎！但係依家，好啦，我入錢先，以暴力對待。其實我掹起啊彩兔可能就得喎，我掹起隻彩兔有機會。好過啲先，我掹起隻彩兔啦。會唔會得？哎呀唔得喎，佢揩唔到佢喎。你睇下佢喺懸崖邊喎，我咪懸崖邊抽一抽佢個 pat pat 得啊？但係會唔會夾翻起佢啊？好驚喎，咁點？大家認為撈翻呢啲嘢落去先。喂，落翻去先，兄弟們，點先？你覺得咧？點拼啊？呢隻嘢可以點拼啊？拉就好難啊，大佬！我又遇唔到佢個爪位。哎呀，啱啱撩唔到佢啊！呢度夾一夾呢兩隻嘢先，我再啊，點解會升高咗佢嘅？又高翻啊！喂，點玩啊？呢隻嘢其實佢會落到嚟咧，真係。喂，睇下先，棘住咗件小衫仔，因為稱後面隻狗，稱見到後面隻狗，好危險啊！但係我呢個動作。隨時會夾埋佢，後面隻狗應該夾唔到。喂，咁樣你都唔出？我啱啱稱起咗少少，咦？啲5蚊喺我度。喂，再稱起下狗先。狗，幫拖啊，大佬！狗，請你幫拖。其實我明唔應該夾咗個太空兔喺度咧？撩唔撩到佢？哎呀，撩唔到佢喎。點先可以出到去？我諗真係要夾下面隻狗起嘅時候反佢係咪咧？定我搏啲要近啲咧？哎呀！哇！喂，其實佢係咪跌㗎啦，兄弟？點啊你？直頭，影啲快相先。好，我再如果反到揩到佢嚿綠色嘢，應該有機會反到佢。好驚啊！反佢！哇！出咗啊！超級興奮啊！技術台竟然單手出到貨啊！我竟然啊，實在太開心啦！你叫收睇呢個咯，我點完之後係咩啊？30啊？係啊！叮，唔中啦，冇得啦，冇啦。